咧就同大家睇下呢個passive component 啦，又係我阿婆咁啊，同大家計兩題數。第一題咧就係計一個手指型嘅 capacitor 啊，咁啊題目咧就會俾咗個尺寸你嘅，嗰個尺寸咧就係30 lambda 乘26 lambda 啦。咁我哋就其實個圖係點樣咧？嗱，個圖佢唔俾你嘅嚇，個圖唔俾你嘅，咁你可以自己畫翻出嚟嘅，就係咁嘅樣啊。咁呢啲我哋就係話嗰啲手指啦。咁而家咧就係30 lambda 乘26 lambda啦，就係咁。咁佢俾咗個 W 你嘅 ，W 咧就係2個 lambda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呢個格仔每條邊，即係呢個正方形格仔啦，每條邊長咧2個 lambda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度總共咧就冇30個格仔咁多嘅，因為2個 lambda 先，即係呢個呢個正方形咧每條邊長係2個 lambda 啊嘛。咁所以呢度咧就畫到15個嘅啫嚇。咁所以咧嘅 L 就係15啦。咁個 L 點計咧？就係將30 lambda 除以2個 lambda，你咪計到嗰個15咯。咁個高度亦都一樣啦 ，height。咁咧就係將佢原本俾你嗰個26除2，咁你咪計到係13咯。所以咧你打直咧就數到13格啦，打橫咧數到15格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你可以自己畫翻出嚟嘅。好，咁跟住要計咩咧？就係我哋就呢度有3樣嘅，一個咧就係 N 啦，就係 number of finger，即係話有幾多隻手指啊？呢啲咁1隻手指、2隻手指、3隻、4隻、5隻、6隻、7隻、8隻，咁啊8隻手指咯。咁啊，我哋可以數啦，亦都可以計嘅。咁呢個 NF 係咩嚟嘅咧？NF 咧就係話隻手指幾長啊？手指幾長？咁點咧？就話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啊，咁長。咁呢個 ND 咧 ，ND 就係我哋最終想要嘅數啦，就係話總共有幾多個白色格仔，咁你都可以數出嚟嘅。咁我哋唔數啦，我哋計啦，因為有公式噶嘛，係咪？咁 N 係點計咧 ？N 咧就係 L 加1除2喎，咁 L 咧我哋就15啦，所以15加1除2，咁咪即係呢度啊 N 就係15加1除2，咁啊等於8啦。咁我哋其實都數到㗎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手指咯。咁 NF 咧 ，NF 就係 H 減3，就係13減3啦，所以係10。所以手指嘅長度咧就係10，咁你都數到嘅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咪就係咁咯。好啦，咁跟住計 ND 啦。咁 ND 咧就用呢條式嚟計嘅，用呢條式嚟計。咁呢條式咧你碌屎有嘅，你碌屎有，咁你就照抄啦，係咪？咁啊填翻數落去啦。嗱 ，N 係8啊嘛 ，N 係8，咁啊填落去咯。8減1乘 NF，NF 係10，咁咪8減1乘10咯。跟住2乘8，嗱 N 係8啊嘛，減1咯。咁即係話前邊咧就係8減1 70啦，70加呢個15啦，咁 total 就係85格咯。咁你可以數㗎，其實啊，如果你唔識計，你咪畫翻呢個圖出嚟咯，跟住逐個數咯。咁你數到85格都得㗎啊。好啦，咁啊計咗85格之後點咧？嗱，頭先講過啦，嗱每格嗰個邊長咧就係2個 lambda 啊嘛，所以個 area 咧就係2個 lambda 乘2個 lambda，係咪 ？area 就係2個 lambda 乘2個 lambda。咁啊 lambda 等於咩咧？嗱 lambda 咧就係啲3 μ 啊嘛，所以咧2個 lambda 咁啊2乘3 μ 咯，跟住2個 lambda 乘2個 lambda 啊嘛，即係2次方啦，所以2乘3 μ 嘅2次，即係6 μ 嘅2次，咁咪即係36 μ 2次咯。嗱，咁啊，所以咧每一個格仔就係36 μ 2次啦。好啦，咁點計翻個 capacitance 咧？咁個 capacitance 咧就係我哋有呢個啊嘛，係咪？有呢個，你將個 CS 乘翻個 area，咁啊再乘翻咁多個格仔，咁咧就係你嗰個 capacitance 啦。咁我哋有85個格仔喺度計到嘅，咁每個格仔嘅 area 係36 μ square，就係呢度。咁而每一個格仔嘅 capacitance 係咁多，咁咪將佢乘埋去咯，啊！咁嗱，你見到啲單位都啱㗎啦，呢個 μ square 同呢個 μ square 約咗㗎嘛，咁乘翻咪就係呢個 PF 咯，咁你3個數乘埋就係600咯，就係咁啦。去到另一題啦，另一題咧就係呢個螺旋形嘅 capacitor。
咁啊 spiral 嘅 capacitor， 咁點計咧？嗱，我哋今次又係用翻啦，30乘26啦，咁你咧就會畫翻個圖出嚟咯，係咪？畫翻個圖出嚟。咁又係啦，因為咧個 width 咧佢俾咗你2個 lambda 啊嘛，所以其實我哋咪計到L 咧就係15啦 ，H 就係13啦，同頭先一樣嘅，不過畫法唔同啫嘛。咁留意啊，一定咧係要咁打長嚟畫㗎嚇，一定係咁樣畫嘅嚇，咁就係咁啦。咁你會畫到呢個嘢啦，係咪？咁嗱 L 係除2咯，係咪？30除2 ，L 一定係長啲嗰個，L 一定係長啲嗰個。H 一定係短啲嗰個，咁你先啱嘅，咁H 就係26除2啦，咁咪13咯，咁你會知道有呢個數。咁跟住係點咧？跟住咧嗱喺你個碌屎裏邊咧有呢條式嘅，有呢條式。咁我哋又係啦，將所有嘢填翻落去，就計翻呢個 ND 出嚟。呢個 ND 咧同頭先一樣，就係話有幾多個格仔幾多個格仔。咁呢度啦，咁我哋就填翻晒數落去啦。我哋有 L 有 H 噶嘛，嗱 L 咁咪填翻15咯，咧 L 咪填翻15咯，係咪？咁另外 H 咪填翻13落去咯，就係如此類推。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填翻落去啦，嗱3減 L，所以3減15啦，嗱呢個 L 咁咪填翻15落去咯 ，H 咪填翻13落去咯，咁跟住咧 L 咪15咯 ，H 咪13咯，就咁計到呢得到呢度啦。得到呢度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呢啲稍為減翻去先啦。嗱，3減15即係-12啦，咁15減3除2即係12除2即係6啦。咁呢個咧就係13減3除2即係5啦。咁跟住下邊咧就係呢度15減2係13啦，13減2係11啦，咁如此類推。咁跟住咧就再簡化，再簡化。嗱，前面嗰句嗱-12照寫啦。嗱呢個 summation 呢個符號係點嘅咧？即係如果啲同事唔記得咧，你就嗱，佢係由 i 等於0去到 i 等於6咁解嚇。咁 i 等於0嘅時候咧，咪2i 加1咯。咁所以2i 係0啊嘛，0加1咁咪1咯。所以 i 等於0嘅時候就得1啦。咁 i 等於1嘅時候咧，咁2i 即係2加1咪3咯。i 等於2嘅時候咧，咪等於5咯。i 等於3嘅時候咪等於7咯。i 等於4，咁咪9咯。5咪11咯。i 等於6咪13咯。咁就係咁啦。所以咧呢嚿就會變咗1加3加5加7加9加11加13。後邊嗰嚿由0去到5啊嘛，咁咪即係1、3、5、7、9、11咯。咁0去到5即係6個數啊嘛，所以係0、1、2、3、4、5咁樣嚇。咁跟住咧後邊咧就係13加11 24除 2c 啦嚇。咁即係後邊咧最終就變咗12c啦。前邊你-12加49加36之後咧就係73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其實計到啦。咁73加12c，咁加埋咧就係85。嗱，其實 c 係咩嚟嘅咧 ？c 咧就係啲 corner 位啊。咁你可以有時間有興趣可以自己數下嘅。喺呢度咧，呢度我哋總共有呢啲白色正方形咧係85個嘅。咁其中73個咧就唔係 corner 位，12個係 corner 位。corner 位即係呢啲嗱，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，咁如此類推啦。咁你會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咁你數到12個㗎嚇。咁如此類推，咁所以咧就係73加12加12就85個格仔咯。咁你揾到85個格仔之後咧，就同頭先一樣啦。每個格仔就係2個 lambda 乘2個 lambda 啊嘛，所以計翻個 area 啦，咪就係36 μ square 咯。咁再計翻個 capacitance 一樣啦，就係咁今次都係85個啊嘛。咁85個乘呢個36 μ square 乘10個 pf per mil square， 咁乘完之後咪30600咯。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passive component construction 嘅其中一題數啦。咁希望大家就知道點計啦。題數咧都有機會是但出一題啦，咁都唔難計嘅。你如果真係唔識計咧，就畫公仔、數格仔都一樣得嘅。希望大家就考試成功啦。多謝各位。